OK，hello，hello，我哋又見面啦。有見面係啦，我哋其實上個月係咪？係上個月先見完，好臨時臨急做咗一條片，係啦。即係如果有睇我哋之前嘅片咧，我新啲想講直播冇直播，依家好慘。係啦，之前嘅片咧就都有介紹過，係啦。咁但係即係未必個個有睇啦，我哋又再嚟介紹下。但係我哋今次又講下少少唔同嘅 angle，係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好似 Chanel， 即係我相信好似睇 Chanel 嗰個反應嘅朋友咧，應該都仲幾多嘅。表達治療，唔係表達藝術治療，係啦，究竟係乜東東咧？係啦，阿 Keith 又講下先。表達藝術治療係一種心理治療嘅方式啦。係。咁我哋大聲啲。我哋都會有表達藝術治療師去透過俾翻你哋個藝術啦，舞動啦，一啲嘅寫作啦，音樂啊、戲劇啊等等嘅元素咧，去讓我哋嘅觀眾者可以透過呢啲唔同嘅藝術媒介去表達自己嘅一啲嘅感覺啦，了解自己嘅需要啦。有陣時咧，我哋會用一啲個案嘅形式啦、小組啊或者工作坊啊等等，去提供呢一個心理治療嘅服務。係，咁即係個過程係即係表達藝術，其實係呢個位，即係呢四個字，即係通常會做啲乜嘢咧？通常會做啲咩啊？通常咧就係藝術創作咯，喺藝術裏面探索自己嘅一啲情感。咁其實咧好多人都覺得可能係咪要自己都識得做藝術啊？又或者有啲藝術嘅經驗先得嘅咁樣。咁但係其實咧我哋都好講求咧每個人喺嗰個藝術裏面都可以有發揮到自己空間。所以我哋咧通常用表達藝術治療咧，都係用一個我哋叫非批判同埋好低技巧高敏度嘅方式去做藝術創作嘅。低技巧高敏度。高敏度，係啊，我都係高密度係咁做，好辛苦啫。高敏度即係好 sensitive， 好 touch 到嗰個感覺嘅。係啊。OK。尤其是而家好多人都講高敏嘅特質啊嘛，好多人即係人自己都講。係咪都話自己高敏啊？係啊。咁好多人都有啲啊嘛，唔同。喂，邊度高敏？係個內心。每個人都有唔同嘅部分係高敏。係啦，即係唔係一定係啲 N 字頭英文嘅，係啊。係。好，咁所以咧，係啦。咁所以係咯，就係咁樣啦。所以通常會做一啲即係好簡單嘅嘢。可以咁講，係啦，即係可以。其實咧嗰件事係唔同嘅藝術媒介都好啦。咁其實咧都可以係用好簡單或者好感覺好顯淺嘅方法去進入，即係可能嗰個技巧低，係啦，個技巧係低嘅。但係咧，其實都可以表達緊好複雜嘅情感，即係就算即係好似如果你哋可以想像藝術家咁樣啦，就咁俾一堆白紙，佢可能佢都會做到好多唔同類型嘅雕塑，或者係好多唔同類型嘅裝置，係咪？一支筆一張紙已經做到好靚嘅嘢。係啊，所以其實好多時唔係講嗰個技巧係幾多，而係講緊嗰個藝術本身係點樣表達緊一個人嗰個情感咯。即係呢個就係即係治療師去協助服務使用者。透過一啲即係不同嘅模式嘅藝術表達佢哋一啲感受，係冇錯冇錯，去做一個治療咁樣嘅。係 OK，我哋又不如具體啲咧，再一啲例子，有冇啲即係活生生嘅例子分享下？即係譬如會做啲咩？你講下你近期嘅例子啦，不如係咯。因為其實上一次我哋嘅嗰個訪問入邊都有講到我哋有兩個嘅小組啦，一個咧就係係，啱啱搞完兩個。係啦，邊嗰個咧，即係講搞。好，係啊，啱啱搞完嗰個係進行係完畢啦。你同成班基都搞嗰個係完成，係啱啱完成咗。咁啊我哋嘅嗰個主題係的確係同性係有相關嘅，就係我哋嘅嗰個主題叫做個小組啦，叫做藝術性裝拿。提翻起個嘴角都仲喺度勾緊嘅，係啦，咁主要其實想大家，因為性啦、愛啦呢件事情，其實我諗每一個人其實
係唔係 member 啦，係男女啊，任何嘅絕大部分人都有個 list 係啦，㗎啦都有一個嘅需要。性同愛其實好多時都會有緊扣嘅。係咁好多時我哋都會未必好了解其實性行為背後或者性需要背後，其實我哋係乜嘢係啊需要嘅係啲乜嘢？所以呢個小組入邊，其實我哋就透過咁聽下嘅我哋唔同嘅藝術嘅媒介啦，讓我哋嘅參加者可以去探索自己啊，其實喺性同愛中間其實係啲乜嘢嘅東西。咁我覺得有一樣，你可以講下你畫喺邊度？你講下你畫喺邊度？哦係因為咧好多時咧講桑拿啦，咁啊一定咧有一樣嘢係好象徵性。邊樣嘢啊？需要用嘅一樣嘢，即係咩啊？即係毛巾。哦，係啊，咁啊，桑拿可以冇巾日嘅喎，冇毛巾日係嘛？係，但係毛巾係緊要，不過咪大條細條啦。係啊，咁啊，我哋呢個即係呢個嘅小組入邊，係有邀請我哋嘅參加者咧，每人都有一條白色嘅毛巾去着衫㗎係咪？只係加條毛巾加持下，有嗰個感覺。係，同埋我哋係喺個毛巾上面其實有一啲嘢做嘅創作。 OK。我哋有透過藝術啦，去探索大家喺性上面點樣去了解性當中嘅自己，同埋喺關係入邊嘅自己又係咩形象，而當中其實有啲咩係可能相近啊，又或者係不一樣嘅東西。咁啊，因為特別都係參加者會有提到啊，其實佢哋覺得毛巾本身白色咧，好似好純潔咁樣。咁睇到啲咁淫慾嘅地方。咁但係咧，當我哋即係好似加咗好多創作啊、顏色啊，有啲朋友就覺得係更加好精彩啦。但係亦都有朋友覺得啊，你一種好尖污啦，係一種好似再純入藍咁樣嘅狀態。咁所以其實雖然嗰個毛巾平時我哋好似無論係咪去桑拿啦，我哋每日都用嘅，咁但係呢個就係一個好似宣佈嘅象徵嘅意義，去都從一個藝術嘅創作或者係毛巾，好似去了解自己啊。其實我哋可能點睇自己嘅咧？可能會係咯，有朋友會覺得呢啲嘅顏色，呢啲嘅加咗上去嘅實質係一個沾污咗，越美立自己。但係同時間都有人係覺得啊，我可能係豐富自己，好似一個人生嘅記錄。係咯，所以喺當中其實我哋都有好多關於自己同自己嘅認識啦，自己嘅接納啦，點樣幫助自己嘅人生嘅成績等等嘅。講性呢個部分係一個切入點，係啦，但係其實我哋有好多嘢可以去處理，係好多嘅狀況。明白，都係嘅，因為即係我其實一開始見到即係呢個即係藝術表達藝術治療嘅時候，其實都有諗緊，因為其實好 personal，因為好簡單，其實即係可能大家即係唔係話好多人都唔知咩叫藝術啦，咁但係可能會見到某一啲靚嘅嘢，或者係即係好簡單，可能去個旅行，你去個藝術館去睇一件所謂藝術品，即係都會睇下，即係大家都會有啲唔同嘅想法，可能對嗰樣嘢，咁就開頭就會見到就嗰個，哇，咪好，因為好 personal 嗰件事，咁係咪淨係可以即係好 individual 咁做咧嗰樣嘢？咁我原來唔係喎，啲神喺度講，其實可以一啲小組咁去運作，咁大家可能即係當然個過程都需要一啲令到大家去放低一啲戒心，或者係放低一啲即係 boundary 去令到自己唔想講太多嘢。絕對係需要嗰個信任，所以我哋即係小組入邊，尤其是我哋講呢啲咁 personal 嘅嘢，雖然好似係細朋友，可能我哋都會常會講啦，可能分享下，但係始終好多東西其實除咗係個性或者係內心世界，其實都係好私密嘅一種嘅情況啦。所以我哋每一次做小組嘅時候，都會用一啲時間同我哋嘅參加嘅朋友去建立一啲嘅信任啦。小組組員當中都會需要有啲嘅信任同埋建立嘅。所以其實去到即係小組嘅後期少少嘅時候，都會感受到大家越嚟越對於個小組有好多嘅信任，同埋會見到佢哋都敢於講多啲自己或者分享多啲自己嘅世界。咁有冇後着㗎？即係個小組。係啊。一般嚟講，我哋就即係喺呢度
會唔會有 advance 嘅活動？因為啱啱我哋小組員其實都有3分鐘都有指令啊，係啊係啊係啊咁係啊我哋好希望可以繼續即係提供即係學定小眾嘅任務嘅服務，即係工作坊又好啦，即係小組啊個案都好。咁我諗就住我上一次即係啱啱探索嘅個轉頭，都好希望可以繼續有延伸啦，讓我哋即係咯嘅學生就可以再深入啲去探索。好啦，咁頭先啱就講咗一啲小組，即係其中一個小組形式咧，最近發生咧就都係1個月到嘅1個月。啱先完。係啊，咁然後跟住個人咧，即係個人會通常即係比較 extreme 少少嘅例子，有冇可以即係都話，譬如佢會做啲乜嘢啊，或者係因為啲咩情況要嚟即係尋求服務啊，咁樣可以做到啲乜嘢俾佢哋？如果我自己嘅個案咁樣啦，多數咧都係一啲成人而有一啲創傷經歷嘅個案嘅，係啦。咁尤其是咧，因為我哋一直都有一啲即係性小眾嘅服務啦，咁所以我自己個人都有即係都有一為數唔少嘅即係性別小眾嘅個案咁樣。咁其實咧，如果講性別小眾嘅個案裏面咧，好多時圍繞個需要都係處理身份啦、身份嘅認同啦、自信啦，又或者可能係一啲真係應對翻以前嘅一啲創傷經歷。係，因為性別小眾其實可能經歷嘅創傷，大家各有各不同嘅模式，同埋同時因為即係當刻可能比較難有即時援助。咁所以可能帶嚟嘅問題，即係存在咗嘅，都好多人都會有呢個狀況。係啊，同埋佢哋要揾到，即係有佢哋會即係表達翻啦。佢哋要揾到真係覺得安全而又理解佢哋嗰個狀況嘅輔導或者心理治療嘅服務，佢都需要係啦，慢慢建立信任。係因為究竟每個人溝貓嗰個狀況都唔同，又或者可能暫時間呢刻未溝貓咁。究竟我哋同佢點樣去探索，點樣去行咧？我哋要本身都要懂得尊重每個人溝貓都有自己節奏噶嘛，即係唔係下下都唔係被逼跟貓噶嘛。係啊，即係亦都唔係下下都你溝貓咪解決咯，唔係咁樣噶嘛。我最中意幫人溝貓。係，咁但係即係但係因為我哋好多時俾一啲建議都好啦，要真係要去承受緊個後果同埋嗰個生命裡面嗰件事情發生。而引起嘅情緒嘅係佢自己，所以好多時我哋都好想建立一個空間，佢哋覺得真正係被明白嘅咁樣。咁然後如果你話用藝術嘅方法去做呢，好多時就係因為有啲情況、有啲情緒實在太難講出口啦。尤其是呢，好多時喺牽涉到一啲個人情感裏面咧，如果假設我舉個例，可能講 shameful 嘅感覺啦，可能羞恥嘅感覺，我哋好難會同人講，喂，我同個 friend 講，我今日覺得好羞恥咯，佢從來都唔會咁講。講笑嗰陣時就係啦，真係羞恥嗰陣時就係擺咗喺裏邊。係啊，或者甚刻嗰刻都未必會意識到原來呢個係羞恥。係啊，所以我諗可能有好多感覺其實係。你好難咧轉換成為語言或者好理性咁講到出口嘅，但係咧本身用藝術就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可以接觸我哋潛意識多啲，係啦，咁可以咧好似冇咁即係好似隔咗一重咁樣啊，冇咁赤裸去到講嗰件事出嚟，咁但係用藝術可能其實佢唔係講俾我聽咯，佢唔需要講俾我聽，最緊要係佢發掘完自己知，係啦，呢個係緊要嘅，係啊，同埋。即係自己知咗究竟係，即係 even 你面對處理或者唔面對唔處理，起碼你揾到個問題係啲乜嘢感受先。我覺得呢個其實都係好緊要。係啊，原來我一直都咁情緒咁差咁唔舒服，原來嗰個係羞恥嘅感覺嚟㗎。唔怪得知我一直覺得自己唔 deserve 唔值得所有嘢啦。原來係嘅咁嘅感覺，起碼我得個知字，咁我先至可以慢慢一步一步喺我生命裏面咧好多位置我可以 tackle 到咯。係冇錯，因為我諗其實因為小弟本身都係個輔導啦，係啦，咁樣即係其實有好多時候咧，有好多朋友即係遇到好多朋友咧，佢哋會覺得我哋去第一要去揾輔導已經係一個羞恥。然後跟住咧，即係有我想講其實有好多謬誤，係啦，因為第二咧就係好啦，到去行到呢一步啦，佢哋又會覺得我要去揾一個輔導員，就係 suppose 個輔導員要幫到我解決嗰個問題。
其實即係呢啲其實都係係唔係咯，係係啦，但係誤解嚟嘅係啦誤解嚟，因為現階段我會覺得大家對有好多即係譬如即係好似你哋嘅治療啦，或者係一啲輔導嘅服務啦，其實嗰個誤解或者係嗰個 expectation，即係因為始終認知未係太多，我會覺得係啦，即係大家對相關嘅認知其實個認知度真係仲係好低，係啦，即係可能仲係會靠電視啦，第一係啦，或者係瞓即係喺度咁啊。啲電係啦嗰啲啦，成日嗰啲啦，然後通常都有催眠啦，係啦，係啦，咁然後跟住第二咧就好多時候靠咧就係一啲唔稱職嘅社工啦，係啦，直接講嘅真係要係啦，咁樣真係太多啦嘛，因為呢啲咁，因為我會覺得其實現實就係、無論係一啲藝術治療，即係表達藝術治療好啦，或者係輔導相關呢類型嘅服務模式，其實都係一個協助，係啦。最終其實即係個決定或者個成個 progress，其實真係好睇下嗰個用者自己本身。你哋因為我諗其實譬如好似你哋即係表達藝術治療都會係你同佢傾到，其實佢唔一定要話俾你聽，或者個過程裏邊佢未必一定即係講真。你同佢講個 progress 係咁，佢唔代表一定跟你嗰個做法。佢帶領㗎，最緊要係我哋係人本㗎嘛。係啦，即係所以呢個位即係呢啲位，我相信其實大家都真係有需要去了解多啲。即係其實去攞任何一個服務之前，特別係點講咧？即係心理治療現階段其實對於好多人嚟講，都仲係一啲好虛無縹緲嘅一啲治療服務，係咁，所以要更加了解或者係認清楚少少，其實嗰件事究竟係乜嘢先。但我覺得呢樣係基本人權嚟㗎。其實咧，每個人咧都應該要試下去接受心理治療。我覺得咧冇分高低㗎，好多人都覺得咧，去做心理治療咧係咪即係你好似話有病啊，有 short 啊，或者好似你好叻你要治療，我覺得唔係咁樣嘅。我首先要講下咧，心理治療師自己都有自己嘅心理治療師㗎，係啦，我都有個情緒問題，我都有需要去做即係心理治療。每個人都有生命有部分係佢有情緒有需要，所以呢個係每個人本身最基本嘅需要咯。輔導員喺閂埋房門自己撞牆，你唔知嘅，真係事實嚟嘅呢個。有好多時候，因為我自己都見過有啲即係真係 counselor，佢哋聽完自己聽完他人啲嘢，然後跟住自己處理唔到，即係都會有咁嘅情況。係啦，咁即係當然呢個係 personal 自己個 skill 嘅問題。但係任何做情緒或者係即係心理治療相關嘅助人工作者，其實都係有好多即係要對自己情緒嘅覺察咯。所以大家都係喺同一個 level 一齊去學習嘅。冇錯，所以即係可以互相到時即係互相揾服務都得嘅，係啊，即係大家可能即係調翻轉就揾下輔導啊，我哋又嚟咗做下藝術治療都係有咁嘅情況出現係啊。因為即係每一個活動模式其實都有啲嘢，係啊，即係呢個都應該。另外咧，又想問下，即係嚟緊會有啲乜嘢方向咧？方向做少少做嘢。其實我就好想繼續去我哋。佢頭先擰過嚟嗰下，我突然間彈另首歌出嚟，如夢初醒。係醒咗突然間。係。我諗係即係由政府到我哋即係好頭先講，我哋今年都係叫做比較係順勢咁樣將，即係之前我哋多啲係 LGBT 嚟招募我哋嘅參加嘅朋友。咁但係今年我哋就嘗試啦，不過我哋就分開翻唔同嘅社群，因為至於我哋都見到唔同嘅朋友就係個別嘅需要啦。或者唔同嘅 pattern，係啦，因為譬如好似我啱啱嗰個小組咁樣，咁佢有同人講話係，即係如果可能加埋有兩性喺當中，其實可能大家仲冇咁夠膽去表達喺性方面嘅嗰個情況，因為可能都會擔心啦，會唔會嚇親大家咧？係啊。咁所以將來嘅嗰個方向，我哋都希望可以喺個群組度提供多啲個案啦、工作坊啦，同埋即係小組。specific 啲。係啦。咁針對係咯，好，或者可以同機構合作，譬如同我哋啦。好喎，同埋
最想就係可以即係多啲團體或者芬達願意支持呢類型嘅服務咯。因為講真資源好動聽嘅呢句説話。係啦，資源嘅缺乏，我相信係所有做性別小眾嘅群體都係依家面所有對嘅問題。依家都唔係淨係所有服務機構都係啊，好難。講起都頭痛啊！即刻頭都上埋，做唔到落去。好，但係仲有一樣嘢嘅，我哋今日咧，即係因為今日有攤位啦，咁我哋都想即係介紹下咧，其實有啲乜嘢特別嘢可以介紹下咧，係啦。嗱，首先咧，我哋中心咧，其實會呢件事我覺得好變態。每一季度咧，我哋季刊係一個季刊咁樣嘅東西。咁今期咧，我哋就邀請到小 Vivi 啦，去幫我哋做個訪問啦，就去介紹佢點樣去喺頭先嚟保健啦，同埋佢點樣去用藝術去療愈自己啦，或者去都有分享佢一啲心理輔導嘅經歷。咁啊，係咯，亦都會介紹下我哋，因為我哋每一季其實都有唔同嘅主題。係。咁今季就係啦，由佢做方面啦咁樣。咁呢個咧係免費，每一季大家都係免費嘅，咁就可以去攞到。亦都喺我哋今日嘅攤檔度咧，都係有人可以攞到。如果之後可以點樣攞啊？我哋喺好多嘅獨立書店都有免費派發嘅，係啦。咁所以咧可以上翻我哋 IG，我中心 IG 咧就每一期出咗之後咧都係會有獨立書店嗰個 list 咁樣嘅，係啦，可以去攞咯。係啦，揾啦，自己揾佢哋 IG，或者我哋個 IG 度都會揾到佢哋 IG。係啊，啱啊 ，like 晒所有 IG。係啦。跟住付費嘅選擇。好，咁啊，係啦，呢啲就係免費嘅東西啦。咁我哋都有啲付費嘅一啲嘅 product 啦，係我哋自己印製嘅。係啦，咁呢個咧都想特別介紹嘅就係叫做困與內在力量學習。咁頭先都有朋友仔答佢呢本書都好有興趣啦。咁顧名思義啦，呢一個嘅係一個半學習啦。而個主題就係關於混亂啦同埋內在力量。即係 confidence 自己。係啦，咁因為即係咯，每個朋友仔都可能經歷會有混亂嘅時候，但係喺混亂當中，我哋都諗自己一定嘅。哦，唔係寫得字嘅，最緊要係。係啦，大家可以望下，係有公仔嘅，係啦，係呢個係好好。係啦，因為我一見到書咧，即係讀咗10幾年書，即係唔計中學嗰啲，然後跟住咧又想嘔嘅，見到書已經開始有圖 OK 啲，有圖 OK 啲。係啦，咁呢本書特別之處咧，除咗係好靚，大家見到好靚啦，有啲圖案入邊啦，咁其實咧呢一個係一個我哋小組嘅一啲參加嘅朋友，嗰個表達力量啦，當中去創作就住我哋啱啱講嘅嗰個主題嘅啦，同埋一個內在力量嘅主題，去創作一啲嘅屬於自己嘅OK。咁我哋都有邀請到一啲本地嘅藝術嘅插畫家啦，去 crossover 啦，去寫曬題啦，做歌劇等等啦，咁樣所以係一個非常之好 meaningful 係有好多唔同嘅故事。大家買咗翻去仲可以參考下，然後跟住自己按住呢一個標題嚟去做下自己嘅畫作咁樣。係啦，咁另外一個咧都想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咧一個我哋叫做表達藝術藝術嘅探索。呢個我覺得好好，呢個係真係有需要大家買翻套。冇錯。咁啊我哋都一路介紹咩表達藝術。呢個我自己都要整翻套翻屋企，翻嚟同啲屋即係同阿媽玩啊。冇錯，因為呢副卡咧其實就好似board game咁。係。因為我相信好多朋友仔都會喜歡玩一board game啦。係啊，依家文青嘢啊嘛。係啦，文青。咁呢個 board game 咧就係可以係咯同朋友玩，自己玩都係好嘅。係。咁我哋就將表達藝術字入邊一啲嘅概念，我哋平時喺小組啊，又或者喺個案入邊，我哋會經歷嘅一啲過程，就將佢變成一個遊戲嘅版本，讓大家都可以喺自己個空間去做。咁特色咧就係我哋會有唔同嘅卡嘅類型啦，有啲叫安時卡啦，咁好似我哋呢個自我探索嘅過程咁。咁啊，亦都有一啲咧係叫做身體嘅覺察卡啦、情緒覺察卡啦等等嘅表達藝術卡啦。冇錯，表達藝術卡啦。咁表達藝術卡咧呢一個嘅流程咧就係佢有好多表達藝術入邊嘅藝術嘅活動，我哋究竟係做啲乜嘢咧？其實佢哋平時就係點樣去俾一啲治療嘅客人咧？其實有一部分就會喺呢一度就 show 咗出嚟啦。簡單容易，好似
啲就係一嚟講係啊安全啦，即係一個低技巧高密度嘅呢類型嘅，唔複雜嘅，係啦，係啦咁就可以用大家容易啲去即係係係。因為我頭先都簡單地探討過咧，佢應該係先第一 part 就係你要揾自己係邊個部位啦，然後跟住有啲咩感受啦，跟住仲係咩啊？跟住第三個已經唔記得咗啦。其實本身。有啲本身咧就係、我哋平時好似一個我哋其實都好似 therapy 嘅流程嘅，係一個 opening ritual 我哋叫做，咁所以有個開始卡，可能係呼吸啊或者各樣，咁然後就覺察就覺察身體，再覺察情緒，然後咧就再做再做呢一個藝術嘅表達，係然後到最後咧就有個完結嘅卡，所以係一個 ending ritual，咁好完整嘅一個流程咁樣咯。係咁即係成個做晒咧，就認知到多少少自己當下嗰一個位狀態究竟係啦，嗰個當下嗰個狀態點樣嘅？係啊係啊，好好所以有陣時你話啊，我真係就算我本身有見開therapy，又或者我有見開輔導，可能都未必下每一個 moment 你有情緒，佢係喺身邊幫到你，而你又想知道自己嘅狀態同唔可以接住自己啲情緒，咁其實就係一個你會一個 practice 係有個習慣喺度啦。係啊，好似係一個心理保健嘅練習咁樣咯。係好好啊！咁大家即係當有啲咩即係相關嘅需要嘅時候，就可以聯絡翻佢哋啦，上翻佢哋 IG 可以揾到佢哋 contact 啦。咁樣或者係嚟緊可以留意多少少，究竟有冇啲咩小組活動啦，又可以即係大家一齊 join 下交流一下啦。我哋嚟緊七月係下個月都有一系列嘅公眾活動，都係免費俾大家參與，都係可以到時可以同你哋分享。好啊係啊，你哋都可以留意住啊。好啊好啊，因為7月我哋都會係做呢個男士健康月嘅 topic，係啦，咁所以都可以 crossover 係啦，都有唔係可以睇個需要去大家交流嘅，係啦，我哋完咗呢一 part 就會另外一個就會再約嚟傾嘅。好啊好啊好啊，thank you。好 ，thank you，今日唔該晒。我哋第一檔就係嘅一嚟到啊，咁大家一嚟到就可以去睇下呢個卡啦。我哋轉頭再見，下一個環節啊。好，thank you。拜拜，thank you。